邊個話隻手細就唔啱學琴㗎？手，你見唔見到呢一隻手啊？手指公係短咗1節㗎，就係呢一隻手。你而家隨便講一首歌出嚟，佢就可以即刻彈到俾你聽。佢就係我老婆，天生短指症，手指公呢係短咗1節嘅，隻手仲要好細添。所以呢，以後唔好話喂，隻手咁細學唔到琴㗎啦。我知道你聽好多人講過話，學琴要有天分，要細個學，要隻手夠大，手指又要長。如果你信咗呢，然後收埋自己隻手就話算啦，我都係唔啱學琴㗎啦。但係我話你知，手大手細同你彈得出一首歌係根本冇關係㗎。你又唔係要做郎朗，你只係想用音樂抒發下你嘅情感啫。唔好意思，俾翻隻手你先。彈琴從來都唔係攞把尺去度你隻手夠唔夠長，真正阻住你彈琴嘅唔係你隻手，係嗰個你又控制唔到，但係又攞嚟怪自己嘅藉口。唔好為咗一個你控制唔到嘅藉口，放棄你一件明明你可以控制到嘅事。唔好再問人哋學琴難唔難㗎，係唔係要好有天分㗎？問自己一句，你係咪真係想學？真係嘅話呢，一個理由就夠。